4月頭去巴塞嘅旅行片，我竟然可以而家剪好，簡直難以置信。因為我竟然俾我個仔催我剪片啊，即刻有啲心虛咯，所以就好快咁樣剪好呢條片。越剪越開心，好想快啲再去旅行食好西啊！我今次真係好滿意我訂呢一間酒店。有興趣知道多啲嘅話呢，就記得睇晒成條片。如果你中意睇我嘅片，就記得訂閱支持一下。我哋今日去邊知唔知道？我去紐倫。哇，勁喎！一問就知。呢個小朋友呢，你知唔知我哋去邊度旅行？知唔知？咩 Sainsbury 啊？今日出發都幾好天，有藍天。尤其天氣好嗰陣，真係睇唔厭呢個畫面啊！有2個仔嘅媽媽就係無時無刻都喺度做調解員，真係心好累啊！頭先搭火車 delay 咗成半個鐘啊！好彩我預鬆咗時間，如果唔係帶住小朋友跑嚟跑去，好辛苦噶。巴塞嘅海岸線可能喺歐洲嚟講唔係最靚，但係對於我呢啲2年冇睇過海嘅人，就覺得好靚。諗住 call Uber 去酒店啦，點知 call 咗差唔多半個鐘先嚟到。個 Uber 司機話佢冇卡先，跟住唔車我哋咯。而家上咗的士。勁新淨啊！我哋 book 到呢間酒店，誤打誤撞，因為我睇佢 website 啲相呢係好殘舊嘅，點知嚟到竟然係全新裝修啦！黐線，勁靚啊！好中意佢啲裝修啊，好開心啊！好似覺得好似賺咗咁啊！呢個 open kitchen 我覺得都好正，不過我哋應該就唔會用，有微波爐添咯。真係全新裝修，佢喺新訂度，我覺得係可能我哋係唔知頭嗰幾手住呢度咯，因為做咩啊？等陣，我影緊呢度嚇，呢個位食嘢嘅位都幾靚，裝修到好似咧香港嗰啲示範單位咁咯。同埋本身咧，我哋係family room 咧係得2張大床，佢而家變咗。咁2張單人床，咁佢哋2兄弟可以分開瞓，超正！我完全唔覺得呢一間係3星咯，明明睇 Google 都係話佢係3星。睇下，哇！出面有露台，正哇！佢真係啱啱裝修完，有冇清潔過嘅？其實唔係好敢踩出去添，我唔行出去住啦。你睇下。好舒服啊！好癲喎，3星都整到咁高級咁，好似我開頭係預佢乜嘢都冇噶，因為係揀間最 cheap 嘅。而家去 supermarket，快啲開門啦，唔該。記住自己個方幾多號 number？我哋係幾多號？你睇出面仲靚啊！黐線，我好中意，超中意呢度個裝修。快閃下面超市買咗啲宵夜同埋尿片濕紙巾，唔記得帶嚟。親啊！我個頭同埋呢套而家呢個新裝修。到咗我哋要食嘅餐廳啦，排晒長龍，勁誇張。我哋入到嚟排第2條隊，而家嘅時間係夜晚9點幾啊！仲排晒隊，入面勁多人排隊食嘢，同英國完全2個世界。Yeah, cheese for everything！ 終於嚟到巴塞第一餐。你想食呢個？食啦，食1條啊，幾多條啊？你要邊個啊？唔知咩 mix fry 咯，咩都有啲咯，勁香。急不及待，啲小朋友最中意食呢啲香口嘢。好味啊！超好味，係嘛？正啊！呢個淨係得我同老公2個食。Carbonara 話嗌俾小朋友澱粉質飽佢哋。呢個就係好多人都推薦嘅 cold fish。聖子啊，唔係好多嚿，同埋仲有2串蝦。第一餐食咗87，好貼心啊！知道有小朋友，每人都有1包糖。你 hello 咩？中唔中意呢間酒店？我住到我都
意到屋企。呢個唔係屋企，呢個酒店嚟嘅。最中意邊度？邊個位？ OK。每日都要擲色仔，睇下邊個沖涼先。你而家食乜嘢啊？ pudding。係啊，打開嚟睇下，好似幾好食咁喎。好，快啲食一啖嚟睇下。哦，小心啊！好唔好味啊？10個好味有幾多個好味？6個咋？又拗痕，好啦，我哋而家落嚟搭車去第一個景點。我覺得呢度個規劃幾得意，佢呢條路係單車、電單車行，但係都有私家車行。Austin 佢以為我拍片擺上 YouTube 就會變得好有錢，冇錢賺嘅喎。喂，唔好整啊！我第一個景點啦，影唔到，要遠影先得。嚇係啊，我唔驚喎，但係呢度，哎呀，影唔到一陣喺出面遠啲影先。一人一部。我哋買咗9點半嘅飛，所以暫時都冇咩人。我覺得一入嚟呢個位呢，係好難用相或者用片去影到佢咁靚啊。不過呢，都可能係我攝影技術太差。而家去兒童房搭 lift，唔知點解我覺得一出 lift 呢，就已經好似去咗童話世界咁啊！大家可以無視我嗰隻小手阻住咗個鏡頭。唔知係咪因為佢嘅設計冇直線，淨係得曲線，所以覺得好夢幻。終於等到啲人走晒，我可以影到呢個吉嘅兒童房。哇！呢個係100年前嘅暖板，好得意啊！好犀利啊！點解可以100年嘅嘢都 keep 得咁新淨嘅？女僕裝。女僕。你咁衰嘅，你做咩跟你爸爸話我係瞓呢間房女僕？哇！以前嘅女僕同而家嘅女僕衫係一樣嘅喎，其實。我勁中意佢所有門框同門咯，覺得超靚。高第真係好犀利，完全係行前咗100幾年。咁樣睇佢都好現代化咯。你可以睇翻佢啲櫥櫃，其實同而家嗰啲設計都唔會話爭好遠咯。我覺得呢個玻璃櫃真係好誇張，想像唔到係100幾年前嘅設計。上網做 research， 見啲人話如果淨係去一個呢啲乜乜之家，就揀去米拉之家，我都覺得嚟呢度睇係冇錯。但係行行下呢，真係有少少審美疲勞啊，因為樣樣嘢都好靚。佢哋已經睇到唔係好想再睇，但係冇理由嚟到唔慢慢欣賞㗎嘛。係啊，唔係都唔係主人房嘅嗰間房。哦，頭先係頭先個位係通到過嚟呢個廁所。Sorry。好靚嘅磁石貼啊！佢出面都冇咁靚。唔係啊，佢出面都靚，但係我哋頭先冇喺好遠嘅位睇。佢冇咁靚。靚啊！但係佢係 postcard 嚟㗎，可以自己有顏色。好焗啊！入面我係咁打乞嗤咯。我哋而家上去呢個天台啦。嚟到頂層，仍然感受到高第每一 part 都係向大自然致敬。佢呢一個拱門設計係用咗鯨魚肋骨作為構思。佢呢度用咗總共273隻唔同嘅拱門設計，真係好佩服高第。如果好中意建築美學嘅你呢，一定會好中意行頂層，因為佢有好多好多唔同嘅模型，展示咗成個米拉之家唔同嘅部分。如果你都會帶小朋友嚟，咁就要有心理準備，佢哋唔會咁有耐性同你慢慢喺度睇呢啲模型。呢個小朋友好搞笑，每次參觀完啲咩地方呢，都會話我哋屋企唔靚。頭先聽佢講解係話呢度嘅設計係參考大自然嘅，所以個設計可以咁獨特，別樹一格。
我哋上嚟閣樓啦！哇，好多人啊！因為最靚喺呢個位，係咪？終於嚟到最期待嘅畫面啦！因為上網見到好多人都喺呢一個位打卡，好靚好靚。我覺得高第佢對建築美學嘅敏感度簡直係前無古人後無來者。成個天台設計，我覺得完全係已經唔知可以用咩詞語嚟到形容啦。佢係每一個線條你都覺得好靚，就係有一種好療愈嘅感覺。人人都有同感呢。完全唔知喺邊個位影。好好天啊！今日呢一個位都係好靚嘅，但係我攝影技術真係太差啦，完全無從入手，唔知點樣可以影到好靚出嚟。好多級啊，所以我唔係咁揸機拍片，好危險。好啦，我哋參觀完呢個米拉之家。呢邊冇咁多行人，我覺得呢度個市區有少少似喺台北嘅感覺。後期去咗一間食三文治嘅，因為我想快啲坐低。好靚啊！誤打誤撞入咗嚟呢間。我係想食三文魚咯，但係我老公幫我嗌咗 avocado。你想試一食呢個？呢個好似好正喎，豬扒三文治。爸爸，我識分開。你食唔晒成份？咬到未啊？有冇咬到個豬扒？嚇未啊？咪咬到個豬扒。但係呢個鹹牛肉，呢個就係我哋食呢一間嘢嘅 menu，都幾好食啊！我覺得路過可以入嚟食。行到嚟聖家堂啊！哇，真係好宏偉啊！黐線勁巨型。我做咩啊？你望下呢度，哇，超級多遊客。我而家喺佢嘅下面，所以係好難影到佢嘅全景，淨係影到呢啲，都覺得勁靚咯。唔怪之呢個景點超級爆多人。哇，係咪好靚？好靚喎！好靚，我都話冇呃你㗎啦。隔離條友好似咧昆佢過嚟咁樣睇，明明入面就勁靚。其實係出面同入面都好靚。根據高第原始嘅設計呢，聖家堂係由唔同嘅聖經人物嘅18座紡錘形塔樓組成。已經起咗140年嘅聖家堂，上年就宣布喺2026年會全面完工啦。不過呢，高第咁前衛嘅設計，當時其實都掀起咗正反面嘅評價。好似喺英國有一個小說家，佢就講笑話聖家堂係世界上最猙獰嘅建築之一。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呢一個教堂嘅設計其實都幾配合到佢開頭賦予佢嘅意義，因為呢一個建造資金呢，全部都係依賴信眾嘅贖罪名義捐獻而打造。入面嘅彩繪玻璃真係全部靚到睇極都睇唔厭啊！好多人都會形容行入聖家堂內部就好似入咗阿凡達森林，每一條柱呢都好似森林入面嘅大樹。啱啱幫人哋用即影即有影相，佢送翻一張俾我哋，勁好人。高第曾經講過，曲線係屬於上帝，直線係屬於人類，人類冇辦法超越自然，而係取法於自然。所以喺高第嘅建築入面呢，都可以見到有好多取材自大自然嘅靈感。大家記得唔好好似我哋咁樣話走就走，最後真係唔記得咗落去地下室嘅博物館參觀。嗰度陳列咗好多聖家堂嘅歷史資料同埋設計理念，仲有好多聖家堂嘅建築模型㗎。呢一邊呢，同高第熱愛嘅曲線理念完全相反。呢邊就會比較現代感嘅線條設計，不過我覺得都唔會好差啫。食雪糕啦，我哋去麥當勞，呢個英國冇㗎。而家我哋係行緊去沙灘嘅方向，但係佢而家呢個位竟然有啲咁新嘅建築，好正啊！去海啊！終於嚟到海邊啦，我哋。耶！哎，攞盆水俾我。睇翻污糟啊塊面。太凍啦！梗係冇啦，曬太陽啫應該係嘛？好大風啊！
推隻個細佬出去啊！嗰個就佢唔自己。咦？哇！做咩事啊？跟住呢邊呢，戶外健身，好多大隻佬，勁正。呢邊小朋友爬繩網，可以曬太陽超下啦，好正喎！呢邊可以坐喺度曬太陽。我哋山體育咩嚟㗎？係山睇下俾你。呢邊呢，就小朋友玩，呢度嘅係咩？死咗，唔可以跌落綠色嗰度㗎，唔可以踩地啊！我哋要拜拜呢個海啦，拜拜。而家就係搭車去食嘢咯。你對腳好攰啊？係咪啊？我個方法令隻腳唔攰喎，你想唔想試下？You want try？將攰嗰隻腳剪咗佢，之後換第二隻新嘅腳落去。好冇啊？你攰唔攰啊？你攰唔攰啊？即係你攰嘅就切咗佢換俾我食，攞佢唔攰嗰隻好冇啊？好冇啊？好冇啊？冇晒力，冇晒電，你佢隻腳。你換咗嗰成隻腳會高啲喎。你而家隻腳仲有冇力啊？更加會一隻腳。我哋嚟咗聖家堂附近嘅餐廳食嘢，睇下佢仲擺咗聖家堂啲舊相，超耐冇食過。你唔中意食咁唔好食，俾晒我食，俾晒我食。咪咯，咁啱嚟食。Austin 係咪第一次食 snails 啊？有啦。好唔好味啊？中唔中意食啊？少少，咁辛苦你。食啦，好好味啊個 snails，應該唔熱㗎啦。終於食到海鮮飯啦，今次叫咗2個，好似好正咁啊！哥哥係咪真係好好食啊？100分，呢個飯100分有幾多分啊？吓？1000咁勁，食到舐舐脷啊！我都覺得呢2個飯超好食啊！勁快秒殺，勁快清咗好多。我覺得啊，其實食下，我中意墨魚飯多啲。如果你都係偏向中意食亞洲人口味嘅海鮮飯呢，咁就一定要嚟食呢間餐廳啦。佢個海鮮飯真係好食到令我超想再翻嚟食多一次。呢個價錢食到呢個水準 ，That's why 點解我會咁想再嚟食多一次。甜品係第2個位，出到嚟咁啱見到隔離有間食 churros 喎，梗係要試下啦。我哋買咗4.8歐呢個，佢係有4條 churros 同埋朱古力醬嘅。首先佢呢啲唔係即叫即整，睇住佢係用氣炸鍋整翻熱俾我哋嘅，所以真心覺得麻麻地嘅呢一間。我諗都係去翻啲老店會穩陣啲。而家搭緊車翻去。我覺得佢哋嘅城市規劃真係做得好好，啲行人路又闊啦，跟住有凳坐喎，仲要唔係得1張2張，同埋治安都唔係想象中咁差。但係親身感受完之後，我又覺得 OK 喎。咁當然都係要保持翻正常歐遊嘅警覺性嘅。翻到嚟沖涼，一路沖涼一路係咁唱歌，大家估唔估到佢唱咩？